大家好，我係深圳娛樂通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間一站式按摩小店，集合中式、泰式、港式按摩，仲有洗面同留宿服務，一次過滿足多種需要。位置非常方便，就喺國貿站2出口，一出站行幾步就到。店鋪全新裝修，環境乾淨企理，整體感覺相當舒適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一間青青養生館，佢係全新裝修，仲升級咗啲服務添。而家佢係一站式嘅服務，包呢個中式、泰式同埋港式，同埋呢個精油嘅按摩，同埋洗面，同埋可以留宿，只需要你按1個鐘，你就可以留宿噶啦。依家呢個老闆呢，仲會俾咗睇咗呢個視頻啲粉絲嘅，咁大家睇下咩優惠俾我哋。我的項目微油項目以上，你的粉絲優惠30蚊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度啲環境啦。咁呢間青青養生館呢，裝修完之後呢，佢分為2個區嘅。咁而家呢度就係中式區，一間我帶大家去睇埋嗰個泰式區。咁你見到呢度啲裝修啦，都好雅致啦。咁你見到都好乾淨啊。咁呢度都有幾個獨立房間嘅。咁呢一個就係呢個足療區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其中一間3人房啦。咁你大家睇下裝修啦，咁裝修得相當之溫馨嘅。咁你見到啲床單啦，都係好乾淨啦，都係一次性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係泰式區啦。咁呢度啲房間咧比較大間啲嘅。咁咧最主要咧就係俾人喺呢度做泰式啊，喺度做港式啊，洗面啊，同埋最主要就話你可以喺度留宿，所以啲房間比較大間啲嘅。咁你見到啲房間啦，啲床單啦，都係一次性嘅，好乾淨嘅，咁大家可以放心。咁呢度咧就係另一間嘅房間啦。咁你見到啲裝修啊，都係好雅致啦。咁個環境啦、衛生啦，都係好乾淨㗎。喺一間小店，亦咁近呢一個國貿站，只要行幾步就到嘅小店，係值得大家嚟呢度按摩嘅。同埋呢個性價比呢，睇呢個環境呢，係可以滿分。好啦，呢個就係1號技師啦，咁佢幫我按摩啦。跟住咧，呢個老闆娘咧就同我按呢個中式啦。
呢個8號技師啦，而家就同我做呢個推油嘅項目啦。咁我試完晒呢度嘅按摩項目之後呢，同埋洗面嘅項目呢，我覺得整體嚟講呢，啲技師都係好專業，好值得推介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啊點樣去呢間青青養生館呢？我哋喺呢個國貿站嘅 E 出口，出咗出口向前行，大概行10幾步，你就會見到呢間國際商業大廈嘅 B 座。咁你就搭 lift 上去呢一個2樓。揾翻2100室，咁你就揾到呢一間青青養生館噶啦。